跟住仲同佢一齊，仲要一齊拉奶食。入啊！Benítez都得。打二啊！唔緊要，試下啦都。耳仔要翻啊！即係上阿姐翻唔切㗎啦，上咗嚟，你冇俾佢，你一定要翻啊！呢球，你避咗辛苦都要翻㗎啦。旁邊。冇㗎，呢球係咁企㗎啦。咁唔使做咁細緻啦，唔係咁多機會射㗎啦，有機會起腳啊！大媽，有機會射佢啦！唔多㗎嗰啲機會，好難做㗎嗰啲段。唔使翻唔切啦，靠你四個。佢得一個㗎咋。喂，要止血㗎啦，唔可以再輸啊！喂。耳仔要企啊！呢球要企啊！4打3，埋去啦 ，Chris， 埋去啦，冇任佢出啊！快！就可以嗌佢啦，反而你機會大啲啊呢球。呢佢得㗎啦，因為彈出嚟你唔使點樣搶到佢啊！撐到最後啊，志明撐。呢個就好似冇後備的士。得啦，呢個難㗎。有好多公司煩，我會睇有啲有傷有剩。唔係咁都唔係嘅，咁佢可能第三。係咁，但係都呢度佢成幫唔到佢記錄嘅。冇意思啊，同埋你係同大賽啊嘛，你唔係話呢啲啊嘛，呢啲咧你輸熟，難咯，你唔知啊。但係你同大賽頭先又冇話打點球可能正常，呢啲啊冇傷啊，見嘛？喂，未完，阿星護頂，佢會翻嚟護頂啦，頂住，越位，好波。哇！哦，Sergio，好棒！Fernando。